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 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A2 呢首歌咧都好考技巧嘅。我哋見到 Section A 嗰個左手咧係一啲重複嘅音型啦，咁嗰啲16分音符咧都比較快嘅。咁我哋要考慮到唔同嘅手指嘅組合啦。咁例如Bar 1嗰度咧，我哋會見到有 G、B flat、D 三個音。咁平時練習咧，可能大家都會逐個音彈啦。然之後就練快啦。咁但係今日想教大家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可以做一個所謂 block chord， 即係將全部音加埋一齊彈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我哋將所有音加埋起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會 feel 到嗰個手指力量嘅分佈啊，同埋我哋彈好個 block chord 之後咧。嗰個手指位適應咗咧，都會彈得比較快同埋順暢嘅。Section B 係由 Bar 9開始嘅，咁我哋會見到咧左右手咧都有一啲 double notes 啦，同埋要輪指嘅。咁大家會覺得好奇怪，咦？點解佢寫嗰個指法咧唔係平時見到嘅？譬如3度啦，我哋會用31或者24或者35，但係佢就會選擇用41。而2度咧，佢就唔會用21嘅，會用31。咁係因為有 flat 嘅關係啊，我哋會見到有個 E flat 啦。咁我哋 shift 去第二個音嘅時候咧，就用4同埋3咧就會方便少少嘅。同樣地喺Bar 11咧，嗰個52同埋42嘅輪指咧都係一樣嘅。你哋會見到咧，嗰個指法好似怪怪地，但係其實彈落咧都係會順暢少少嘅。記住咧，嗰啲 double note 上邊都有個箭嘴仔嘅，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快速咁樣掹起啦，去做到佢嗰個聲效嘅效果啦。咁兩隻手一齊嘅時候咧，就要考慮嗰個同步嘅問題啦。